憶咧，係啦，我知道冇。我後生嗰陣就兩個細路啦，我爹哋媽咪，我媽咪又有媽咪都其實都係玩音樂，佢都要講咗好多嘅唔想，你先可以養大咁我個細佬。都係好多謝媽咪咯，多謝爸爸有講國文嘅嘛，俾我長大，多謝佢哋。我嘅奶奶同埋老爺將教育得好好，佢一定會係一個好好嘅老公，甚至會係一個好好嘅爸爸。當然啦，都要多謝我未來繼續為我剝蝦殼，繼續為我煮飯掃地嘅嗰一位。我唔記得咗。雙方嘅爸爸媽媽，冇佢哋就唔會有 Jeff 同埋 Crystal， 冇佢哋亦都唔會有今日咁靚嘅婚禮。多謝你哋。我媽媽咧有8兄弟姊妹，其中有5個咧係姊妹，有5個姊妹嘅感覺咧，有5個姨嘅感覺咧，就好似有5個阿媽咁樣咯。當你覺得有一個阿媽好囉嗦嘅時候，我有5倍嘅囉嗦咯。同我講緊，你凍啦，你要着褸啦，你要係時候食生果啦，你要做運動啦，你會收穫咗有好多。你會收穫咗5倍嘅囉嗦，亦都會收穫咗5倍嘅愛。多謝我嘅阿姨。我哋呢幾年日啊，都慶祝咗頭2年，跟住後尾都 skip 啦。每年我都會可能喺嗰啲時間去求婚禮啊，又或者有其他嘅工作需要跟進。咁係到依家嘅事業開始安定落嚟咧，穩定翻少少咧，先會送下花啦。煮下飯啦，做一啲唔同嘅嘗試啦。咁我會有時認真到黑晒面，咁將一啲唔好嘅情緒咧都發泄咗去 Crystal 度。咁當然我知有好錯啦，咁亦都好彩有 Crystal 每一次嘅忍讓，我先可以慢慢去變成一個相對冇咁差嘅人，可以依家咁純啊！都係好多謝你。有了你開心啲，得到稱心滿意，甜白菜也好香氣。我與你永共聚，分分鐘需要你，你似是陽光好空氣。傻字，彈下聲聲啲，睇到你嘅事，留在身邊多難。最好就一對我哋一齊，有了你開心啲，得到稱心滿意，甜白菜也好好味。我與你永共聚，分分鐘需要你，你似是陽光好空氣。有了你開心啲，得到稱心滿意。